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嘅呢，就係點樣自家製牛油同埋白脱牛奶啦。咁我哋呢，只係需要一樣材料嘅啫，就係一盒含有35% 脂肪嘅淡忌廉。咁我哋呢，將呢個忌廉倒入去個碗入邊嗰度先。咁呢度呢，大概有375g 左右啦。咁其實大家又唔需要專登買盒淡忌廉返嚟去做嘅，只不過可能咁啱雪櫃有一盒又用唔晒，咁就可以拎佢嚟做牛油啦。咁我哋倒晒啲忌廉落去個碗入邊呢，就可以用個電動攪拌機去打發啲忌廉啦。咁大概2分鐘左右呢，啲忌廉呢亦都開始變硬噶啦。咁個速度啊，視乎你嗰個電動攪拌機嘅馬力有幾勁啦。咁呢，我哋而家都要繼續打發個忌廉嘅。咁前後打咗4分鐘左右啦，你會見到呢個忌廉個樣呢已經變得唔一樣啦，佢已經變成咗呢打發過籠嘅忌廉啦。咁我哋呢喺呢個時候呢，仍然係要繼續咁樣去打個忌廉嘅。咁再打多一陣呢，你就會發現呢個忌廉出現水油分離嘅狀態啦。咁喺個碗底嗰度呢，會有啲白色嘅液體喺度嘅，咁樣係正常嘅。咁但係呢個時候你就要小心啦，你用塊布啦或者保鮮紙啦冚住嗰個碗去打，如果唔係呢，嗰啲水呢就會飛晒出嚟噶啦。咁我哋呢繼續打發嗰個忌廉，打到呢水油分離嘅狀態，形成一個牛油喺個碗底嗰度呢，咁就可以啦。咁我哋呢就將啲固體同埋液體隔翻開佢先。輕輕咁樣壓一壓啲牛油，壓出多餘嘅水分。咁過濾出嚟啲白色嘅液體呢，就係白脱牛奶啦。咁呢，你可以當佢好似牛奶咁樣用嘅，可以用嚟整鬆餅啊，或者整麵包咧都得嘅。咁我覺得佢嘅味道呢，係比牛奶呢更加香濃嘅。好，咁我哋呢，而家就將嗰嚿牛油呢放返入去個碗入邊先。跟住呢，就倒入凍嘅清水，咁我亦都可以加啲冰落去啦，等啲牛油呢唔會咁容易溶嘅。咁依家呢，我哋就要壓一壓啲牛油，洗乾淨佢啦。倒
倒咗頭先好混濁嘅水啦，咁我哋再倒入凍水，將個牛油清洗多一次。咁你會見到啦，今次嗰啲水呢就會清好多噶啦，就冇頭先第一次嗰啲呢咁污濁噶啦。牛油洗咗2至3次之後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倒咗啲污糟嘅水佢啦，然後再輕輕咁樣壓一壓個牛油，壓出多餘嘅水分。咁但係如果牛油本身呢表面有少少水分都唔緊要嘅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嗰嚿牛油啦放喺保鮮紙上邊造型啦。將個牛油包好，放喺雪櫃度1晚，咁就完成咗噶啦。咁我哋磅下嚿牛油有幾重先。咁頭先呢，就用大概375g 嘅忌廉去整，咁大概可以做出142g 嘅牛油嘅。咁今日嘅分享呢，就差唔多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次嘅分享啦。如果有啲咩問題呢，都可以喺下邊留言俾我嘅，同埋記住要訂閱我個頻道啦。下次再見。